返香港嘅時候，同媽咪去咗飲餐早茶。朝頭早通常都係年紀大嘅人多，或者一啲屋企人嘅聚會。咁喺餐單嗰度呢，其實因為係新年期間啦，所以價錢都會貴啲嘅。但係呢，就有啲新年嘅特色嘅點心嘅名啦，好似呢啲咁。有嘢食啦，叫咗好多我中意食嘅嘢。食豬仔包、流沙包嚟嘅。喺度最中意咧就係食腸粉，入邊有叉燒嘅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好過食炸兩同埋食蝦咯，我覺得。你覺得呢個得唔得啊？呢個係啊，呢個呢個腐皮叫卷鮮蝦腐皮卷，呢個係好得嘅。係咪好入邊脆？有好多蝦肉嘅，嗱睇下嗱，好多蝦肉嘅，脆唔脆啊？脆嘅，嗱咁樣嘅。但係呢個就唔得啦，腸粉竟然唔得，我話好，我覺得好好喎。呢個腸粉太厚皮啦。呢個呢就係燒賣啦，有4個燒賣王，因為呢佢有大大粒咁樣，係啦，咁入邊係豬肉餡嘅。下一個呢就係呢個四寶飯，點解叫四寶飯呢？因為有燒肉啦、叉燒啦、雞啦、鹹蛋啦，咁就係四寶飯啦。咁同埋隔離最緊要有碟豉油，係啦。食呢啲一定要嘆翻杯茶先。多謝收睇啊！